杨小芳。你可能已经对佢有一定嘅认识。佢九岁，因为意外失去双手，之后移民嚟到香港，喺香港作出不同方面嘅尝试同埋挑战，喺艺术同埋体育界都获得骄人嘅成绩。佢曾经代表香港出战伤残亚运会、全运会，喺展能艺术方面亦获得奖项。文武全才嘅小芳，最大嘅心愿并唔系喺个人嘅成就，而系想利用佢奋斗嘅经历，鼓励身边每一个人，希望所有人都能够用积极乐观嘅心态去面对人生，以生命影响生命。生命影响生命系影响到对方系最深刻嘅一样嘢，会成日谂点样可以活得更好咯，更精彩。喺旁人嘅眼中，小芳嘅经历系劫难，系不幸，但系小芳面对自己嘅人生就只有积极同埋乐观。咁佢就好唔好彩啦，喺国内遇到意外，咁啊就冇咗双手。咁但系我哋完全都唔感觉到佢成日愁眉苦面嘅，佢成日都好开朗，好开心。有好多嘢系最紧要，我哋俾到人哋嘅感觉系啲咩感觉咯？揽埋块面，对住人哋讲嘢，人哋想唔想对住你多一阵啊？唔会噶嘛，所以我哋要成日要即系开心啲咁啦。好自然噶，有一个现象系发现咗好耐嘅，系你开心咧，对方唔开心佢都会跟住笑噶，系你笑佢就会笑噶，你唔笑佢就唔笑嘅，系唔知点解噶，好神奇噶，系真噶。即系好似我同一同学讲嘢，我系笑住讲噶。他们有时说话不笑，我对着他们笑着说，他们就会笑着说。他们整班的同学根本都是很开朗，所以我们都经常说，我们老师或者治疗师入到课室都会听到他们经常都在聊天啊、说笑啊，是 很活泼的，很开朗的，即是经常都很开心，这样都想带一些欢笑的给大家，因为我觉得大家都很死气沉沉，有时即係好似我班啲朋友成日嗨嗨聲，即係有時傾偈都係就係死咁滯嘅，即係冇乜神氣咁啊！傾偈又嗨咁啊，打個字都要嗨，打個孩子都要打好多次。我成日話做咩嗨嗨聲，我同我傾偈唔好嗨，嘆氣有咩咁好咧？樂觀積極嘅態度唔單止令到小芳對自己嘅不幸處之泰然，佢更加認為佢有能力去為社會做更加多嘅事。好多人会觉得咧，我哋伤残人士咧系需要人哋帮助嗰一群，但系我系想话俾佢听，我哋都有能力去帮助佢哋咯。真系好相信生命可以影响生命嘅，我会做义工。佢非常之主动啦，即系咁，同埋佢有啲人气咧，就比较多啲人会帮佢买。各位先生、小姐、公公、婆婆，帮我哋买支旗啊！今日系红十字会卖旗啊！以前我自己都賣過嘅，不過即係我都會嗌，不過冇佢嗌得咁全面咯。係紅十字會賣旗日，我唔理三七廿一，我就係咁嗌噶啦。係佢提供嘅服務眾多，例如捐血站、特殊教育服務，好開心嘅嗌得，即係我啲同學都會俾我感染嘅，係一齊嗌咯。賑災服務同埋義工服務嘅賑災服務。我觉得是整个我的生命是在这里影响着，就是经过的每一位人。我就是今天义工的一份子，请支持一下红十字会服务。你是卖旗卖得很开心，人家见到你，你们这么开心卖旗卖得这么开心，人家都会自动会过来帮你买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旗子 卖完了，谢谢。我帮人买的，有个人想叫我帮你买。要接一接，为什么会卖完？因为买了很久了。哦，是啊，多谢晒，好开心啊，因为期卖得很快。他不断将自己这份乐观勇敢的正能量传扬出去，影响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希望真真正正做到生命影响生命。小芳是一个很积极参加活动，还有对出面社會的一些團體，他會跟他們分享在過往他奮鬥的過程。小芳一直熱心助人，他雖然身體上有缺陷，但就阻不到他想幫人的決心，反而令到他更加投入公益的事務。
我哋雖然身體殘缺，但我哋嘅心係冇殘缺嘅。身體殘缺係並唔可怕嘅，我覺得心靈殘缺係最可怕嘅。係第一次生命失去咗啦，我覺得第二次生命，我覺得係就係應該要為更多有需要嘅人活得更好咯。係如果我自己受少少苦，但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嘅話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嘅呢樣嘢。咁一個好處咧，我覺得。我要生命影響生命，我要生命影響生命，我要生命影響生命。風可以將你吹倒，亦可以讓你飛翔；困難可以將你擊倒，亦可以讓你成長。讓小風不斷逆難而上，勇敢向前，呢一份嘅生命力實在令人感動。希望佢堅毅不屈嘅精神能够传扬开去，成为香港人的祝福。